大家睇過咧柏傲莊3期嘅全新裝修示威1676尺，跟住60樓嚟啊！擺咗家具，做咗少少裝修，哇個感覺咧 check 晒嚟啊！當然發展商做嘅裝修咧，你見到而家坐緊呢個 sofa， 後邊咧個係一個平台嚟嘅，即係露台嚟嘅大露台。正常擺 sofa 就唔會咁擺嘅，示範單位小妹仔，因為點解啊？冇靠啊！你咁樣坐喺度咧，其實我有啲驚。咁後邊係咩啊？後邊係條城門河嚟啊，60樓啊，大哥！哇！呢個感覺唔係超咯，咁我有啲驚咯，高啊嘛，因為冇靠山打麻雀咧，呢啲最教嘅。我坐呢個位打麻雀咧，嗰晚應該輸死啦！啊，講笑啫，係咪先？日日打麻雀靠技術嘅，係咪先？啊，嗰個杯靠唔靠冇乜問題。但係咧，嗱，你見到呢個廳啊，擺咗一個10人啊，唔係8人啦嘅餐台之後，哇！嗱，攝影師睇下可唔可以喺個角落頭影翻出嚟？哇！成件事咧，其實1676尺，點解要買呢個大平層咧？你就感受到啦，哇！嗰個震撼啊，因為點解啊？好似一幅畫咁樣啊，前面嗰條城門河，成個沙田嘅市中心，城門河一直望到去馬鞍山，望到去呢個嗰邊九肚山啊，即係吐露港，一望無際啊！今日天氣都唔錯，咁啊最重要就係擺個傢俬，令到客飯廳分明啦。擺3張大 sofa 加一張客廳嘅大嘅台啊，餐台都完全冇問題，跟住呢度仲有個小酒吧俾埋俾你啊！呢度有啲 Mila 嘅咖啡機啊，嘅呢啲酒櫃啊嗰樣嘢，呢度仲有個雪櫃嘅 Mila 嘅啊，咁所以真係個廳唔錯，最緊要配合埋嗰個露台，轉頭開下先，睇咗個廚房先啦。廚房就1676尺嚟講，梗係大啦，梗係正啦，全部用一個頂級 Mila 啦啊，跟住就有個 Sue 嘅衣服淨化器，一轉頭睇下嗰個都20幾萬。咁呢個咧，其實你問我價錢上啦。佢嗰幾間都未賣過嘅，點解咧？因為呢個價錢都真係呢一刻，如果你睇嘅係平層有平層嘅靚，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喂，有啲朋友仔可能覺得，喂，呢個價錢仲平啲，可以去隔離買特色喎，係一二期買啲1300尺連內置樓梯上天台嗰啲係嘅。咁所以睇你中意1300尺有個1000尺嘅天台好啲啊，定係好似咁樣1676尺係一個大平層咁樣，呢啲做埋鞋櫃啊嗰樣嘢俾你。咁各有個好河景好啲，定係嗰邊嗰啲有啲東南位啊嗰啲好啲咧？我都唔敢講啊，即係其實有錢就好，有錢買咩都好我樣樣都好中意。即係你問我小朋友先揀嘅啦，呢個就輸嗰個係20幾萬零售啊，把啲衫你落去淨化下啦。房咧4間房，4房套房擺晒喺依邊啦咁我哋可以睇下，仲有一間套房喺後邊未睇頭先，陣間過去睇咁即係呢度，哇！依有3間房加埋嗰邊嗰間房都係廳房同景同樣向東北。望翻後邊咧就城門河景，人見人愛，一個大平層。你最緊要就係1600尺，你要喺同一個空間唔中意走樓梯就依啲啦。其實人越大咧，我發覺以前我唔覺㗎，以前我覺得住洋樓養番狗係最好㗎嘛，行少少樓梯都冇乜所謂嘅。人大個咗之後咧，就發覺住別墅都唔好啊，住大平層最好。但係香港咧大平層就唔係咁容易啊，1600尺。呢啲叫大平層㗎，1676啦。你一個主人房，哇，3邊落床咁樣，仲唔係大平層？仲要後面有個衣帽間，呢啲真係補翻1600尺都做唔到個感覺啦，係嘛？後邊呢個衣帽間簡直人見人愛啦。我如果自己啲衫擺晒喺度啊，真係正啊！如果唔係啊，即係你冇個衣帽間咧，執埋一嚿好容易發毛，我都覺得。即係所以呢啲咧就有工人有錢啊，各樣嘢就住呢啲就好啦。因為你喺大圍站樓下有個維芳商場你可能揸車啫，即係個主人揸車啫。但係啲工人要買餸噶嘛，你小朋友要翻學噶嘛，所以中意住站頂啦。樓下商場嗰啲打風落雨咧，落去樓下購物各樣嘢都冇問題嘅跟住仲要係屯馬線同東鐵線雙線交匯，哇！你去香港邊一個方面都好方便啦。咁但係即係你問我呢一刻如果得選擇嘅話，我覺得即係你覺得睇呢啲好似呢個價有啲高喎，買個1676尺喺大圍嘅柏傲莊咁可以買啲咧隔離嗰1、2期嗰啲咧買特色單位。我覺得今日性價比嚟講，可能嗰啲特色單位更加高。哇！冧咗，冇事，我重得滯啫。唔係發展商啲有問題，我重得滯啫。哇！爭啲好彩冇事，救翻佢先。冇事，小做乜咳啊？照去。呢個套房4房雙套房即係所以呢個1676尺大圍柏傲莊，你又中唔中意咧？